登不鬼门拍龟潭，上司说博五男啊。俾八个茅山师傅一次认为阴气极重的马鞍山落和沙海滩。最接近东北的鬼门啱晒招魂啦、我哋其实今日准备嚟拍呢个怪谈嘅异兽战嘅。摄制队一行廿几人，下昼三点入去搭布景，中途就停低休息啦。啲工作人员喺度落低啲器材啊，同埋音响嘅时候咧，突然之间就沙一声。树干嗰边咧有两个同事就比较伤啲，一个昏迷咗，一个头就穿晒，几个同事跌低咗喺地下嘅，不过其他啲都系皮外伤咯。48岁嘅收音员同埋55岁嘅摄影师要留意啊！其他工作人员继续落海滩做嘢，冇影响到寻晚直播节目出街。有政府嘅人嚟到检查棵18米高嘅山狮树，话佢健康冇问题。睇怕都係俾上次颱風吹到啲家園玩啫。上次有一個靈探鬼上身出事，咁我覺得嗰啲就同靈異有關，但係今次完全係政府疏忽咗一啲嘅樹木管理咯。即係有乜可能咁大棵樹係可以喺短短幾秒裏邊跌落嗱整落嚟嘅？即係完全係疏忽嘅。其实一开始拍怪谈，工作人员同参赛者已经话成日遇到怪事噶。五月更加有个女灵探去出名猛鬼的荃湾曹公潭招魂一阵，反白眼扭白抱晕低了。主持人阿梦就系咁话自己撞邪，好似精神失常咁啊！